咁有好多家長咧就會問我 Kathy 啊，咁咧我小朋友咧使唔使食一翻啲補充劑，例如魚油丸啊、DHA 嗰啲，咁會對佢好啲啊咁樣。咁其實真係好多家長都會問我㗎喎。咁就我自己都有小朋友啦，咁其實我自己就冇俾佢哋食任何嘅補充劑嘅。咁但係有啲家長就話啦，咁其實咧佢會唔會真係食咗聰明啲咧？咁我想講咧，其實如果有一個均衡嘅飲食咧，當然其實係唔使任何嘅補充劑嘅。咁點解咧？例如魚油丸嚟講咧，咁食得多咧都會有一個過度薄血嘅作用啦，好容易咧有個流血不止嘅情況㗎。咁所以咧，我哋話如果食得太多魚油丸嘅話咧，咁都未必係對小朋友係一個好事嚟嘅。咁可能咧，我哋可能想辦法，可能喺嗰個食物之中點樣去擠翻一啲魚嘅成分落去，咁會好啲咯。譬如我哋佢唔中意食魚啊咁樣，咁我哋可以咧將啲魚咧係可能將佢滲一啲粉漿啦，咁然之後攞去焗啊咁樣，咁令到佢會覺得嗰個味道係香脆啲，令到佢覺得好食啲，咁佢都會可以食到啊。或者係整個意粉嘅時候咧，咁亦都可以咧擠翻一啲可能係一啲甲殼類嘅一啲嘅食物啦，譬如係一啲蜆啊咁樣，咁可能佢都會係已經吸收到啦，或者紫菜啊呢啲咁簡單嘅嘢都會可以有一個即係成分係可以幫到佢哋係聰明啲㗎啦。咁另外咧，亦都會係有一個鈣質嘅即係補充劑啦，可能啲家長都會覺得會唔會食得一啲鈣質嘅鈣片啊多啲會高啲啊咁樣，咁呢啲都係唔需要嘅，因為咧如果食得太過量嘅時候咧，都會好容易令到佢咧會有一個生腎石嘅機會㗎。咁所以我哋如果係飲翻啲奶啊，或者食翻啲豆腐啊，或者豆漿啊呢啲，都會幫助到佢咧係即係有個鈣質嘅吸收啦，唔需要特別額外嘅即係補充劑㗎啦。